大家好啊，歡迎收睇攝錄友 Andy 啊！嗱，之前有睇我哋片嘅話咧，都知道我有介紹過即影即有相機啦。之前就介紹咗咧 Mint 嘅一部SF70啊嘅一個旁軸嘅即影即有相機啦。咁啊，另外亦都介紹咗咧 SLR670咧寶麗來嘅相機啦。咁今次咧就介紹佢哋最新推出嘅一部咧叫 TL70 Plus 嘅呢部咧。相反嘅即影即有相機喎，其實之前都出咗部㗎啦，但係嗰部咧係用 mini 相紙嘅，今次咧就用 square 相紙。咁我之前就帶咗去咧日本啊，咁啊就影咗啲相，今日咧就再同大家咧去介紹一下嘅。咁今次 TL70 Plus 啊，同 TL70 一樣啦，都會採用呢個咧係相反嘅一個相機嘅設計啦。咁本身咧其實佢係參考翻咧以前啊一啲嘅中幅啊，好耐之前咧啲相反啊兩個鏡頭嘅中幅嘅菲林相機個外形啦。咁 TL70 Plus 就比 TL70咧係大咗啦，因為咧佢係用呢個 square 相紙嘅喎，上邊咧係觀景器去取景啦，下邊咧就係攞嚟影相嘅鏡頭嚟嘅，所以咧會其實係分開咗嘅喎。如果呢個相機用嘅時候咧，就會要打開佢啦，咁你就會見到個入邊咧就會有個觀景窗啦，咁啊非常之特別啦。好多時咧人哋玩呢啲相反相機咧都好中意影翻個觀景窗嘅喎。左手邊咧就會有呢個咧係對焦啦，同埋咧有呢個快門嘅按鈕嘅撥輪啦。咁左手邊呢個咧就係對焦嘅轉盤啦，最近對焦距離0.7啦，至到無限遠啦。咁啊，我哋咧對焦嘅時候啦，咁啊望住個觀景窗去做呢個喐動啦，咁就可以咧對焦噶啦。而另外一個轉盤咧就係咧調校呢個快門嘅 A mode 咧就係基本上咧去自動測光啦，自己去校快門啦。A1減1就係咧減曝光啦，或者係增加曝光啦。咁而 off 就係 off 咗啦。咁啊有最高可以去到500分之1秒啦。咁最低咧可以咧去到咧係1秒鐘嘅喎，甚至乎咧係 B 快門啦，可以長曝都得嘅。咁亦都會有咧，係講俾你聽咧，有個呢個係新增加嘅，因為咧之前 TL70冇嘅，就會有呢個窗仔就話俾你聽係有幾多嘅呢個相紙啦，仲有啦，撳呢個咧係可以出相嘅相紙嘅掣啦，而下邊咧就會有光圈嘅呢個撥輪喎。咁啊，另外啦，咁啊下邊啦，今次都係用咗呢個咧係可以用2A 電池啦，2粒就可以推得喐佢噶啦。咁大致上咧，基本上個外形就會係咁啊，仲有一個咧就係可以放大攞嚟對焦，因為咧呢部係手動對焦嘅一個即影即有相機啦。咁仲有最後一樣嘢啦，咁咧呢部機咧係會有呢個閃燈嘅。最高嘅快門速度咧係500分之1秒，咁而最低咧係可以1秒，甚至乎咧可以去校 B 快門嘅。咁如果你覺得啦，可能我想用到佢個光圈咧係最大，因為相機嘅光圈咧最大係去到5.6光圈，但有時可能喺一啲光慢情況裏邊啦，500分之1秒咧可能都係咧會有過曝情況嘅話咧，亦都可以咧加佢本身嗰個配件啦，就係會呢個咧有 ND filter。咁而佢 ND filter 咧包括有248啦同埋16嘅 ND filter 嘅，咁基本上咧咁應該就可以夠用啦。
咁鏡頭嘅下方啦，就會有個咧光圈嘅轉盤啦。最大光圈咧係5.6光圈，最細係22光圈。嗱，有啲朋友就覺得啊，5.6光圈好似好細喎。其實咧，因為咧佢係一個相反設計啦，係參考翻呢個咧中片幅喎。5.6光圈如果係中幅嚟講咧，其實佢係等於2.8光圈，都係個大光圈啊。所以咧，其實都會有一個淺景深嘅。而相機啦本身亦都會有測光錶啦，咁點樣睇咧？其實測光準唔準確咧？而喺個觀景窗嘅側跟啦，會有個LED 嘅燈仔啦。咁基本上咧，你睇到咧佢係綠色燈嘅話咧，就代表咧佢嘅測光咧係正常；紅色燈咧就有機會咧係過曝咧或者 under。咁大家咧就睇翻咧嗰盞燈就會知道個測光咧係啱唔啱啦。想教大家啦，其實咧安裝一啲嘅 ND filter 或者 close up， 甚至乎咧係佢嗰個鏡頭蓋咧都有少少嘅巧妙嘅。嗱，講緊鏡頭蓋先啦，擺咗落去之後咧，轉一轉呢個按鈕咧，咁佢就會卡實咗噶啦。咁但係咧，如果裝例如我哋 close up 嘅鏡頭要點做咧？你係要咧斜斜地安裝咗之後，再扭翻正佢咧，咁佢就會安裝到咯。你就咁擺落去咧，佢就安裝唔到。咁所以咧，大家咧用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啦。相機嘅最近對焦距離係0.7米啦，咁基本上咧呢一個位咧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咁如果想再近啲、再 close up 啲嘅點做咧？我哋就加一個呢個 close up 嘅 lens 上去，之後咧再取景，我哋再睇下啦，亦都係校翻佢最近對焦距離。而家咧呢個位咧就係一個最近嘅對焦距離啦，你會見到咧真係近好多嘅。好啦，咁啊教下大家點樣用啦。咁啊，首先咧，我哋教大家咧裝菲林先啦。咁啊，我哋咧就記得買嘅時候咧就要買呢個 square 相紙啦，係啦，呢個就掉咗佢得噶啦。好啦，咁之後咧打開呢個菲林倉。咁因為之前其實我已經影咗，咁將影用完嗰個抽佢出嚟先。咁我哋咧就將新嘅呢個黃色嘅咧就對翻喺上邊。其實一定都擺得啱噶啦，之後閂埋去。之後咧，部機係點樣做開關嘅咧？我哋其實只要揭開個觀景窗嘅話咧，其實就已經係啟動咗部機噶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就要按側邊呢個咧黑色嘅按鈕，將佢咧一塊嘅黑色嘅膠片咧推咗出嚟先。唔好第一下咧就影喎，影咧就冇用噶啦。將呢塊抽佢出嚟先啦。咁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佢個觀景窗上邊咧寫住10，咁就代表咧其實佢有10張相紙。咁你每影一張嘅話咧，咁啊佢就會扣啦。咁如果我哋做拍攝嘅時候咧，要點樣做咧？咁我哋會知啦，我哋會有光圈啦、快門啦，同埋咧按鈕嘅。咁第一件事咧就係咧，我哋可以啦調校咗個光圈，我哋係需要幾多啦？例如我要係最大光圈嘅，我校5.6光圈。之後咧，我哋就對焦啦。咁對焦咧，我哋就會睇個觀景窗嘅。觀景窗咧，其實咧就比平時我哋嘅拍攝咧會有啲唔同，就係咧佢左右會調轉咗嘅。咁所以咧，我哋習慣翻啦。咁同埋咧，有機會咧太遠對焦唔到睇唔到嘅話咧，我哋可以觀景窗上邊咧有一個放大鏡嘅，係攞嚟做呢個放大對焦啦。我哋可以取景之後，將呢個放大鏡整咗出嚟之後，咁我哋咧就可以用呢個側邊嘅按鈕咧睇住嚟做呢個拍攝。嚟做呢個對焦，對啱焦之後咧，撳一撳呢個影相嘅呢個快門嘅按鈕，撳完之後再撳呢個出相嘅呢個按鈕，咁就可以咧完成一個拍攝嘅效果噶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想重播嘅話咧，咁你就只係需要再撳一次，
咁基本上咧就等於係雙重曝光，其實你可以無限次嘅，因為總之你撳佢不斷咧就會啟動快門噶啦。咁你記得撳完之後咧先會出相啦。你撳咗出相之後先撳快門嘅話咧，咁就冇嘢睇噶啦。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咧成個影相嘅流程啦。好啦，咁啊經過我咧攞過日本做測試試用之後咧，咁啊我自己覺得咧都幾好玩嘅。咁啊，我會覺得又適合啲咩人去選擇呢部機咧？嗱，富士本身都會有好多咧自動機出咗啦嚇。咁但係全部咧，如果你話啊都想再多啲花巧嘢玩嘅話咧，咁佢就真係冇啊。例如咧大光圈啊、淺景深呢樣嘢啦，咁啊真係如果你唔係用改機嘅話咧，咁啊一係就 SF70啦，一係就佢啦。咁啊而另外一樣嘢啦，其實始終玩即影即有咧，都會覺得方形相紙咧係最經典啊！咁啊之前嗰啲 mini 嘅話咧，咁啊可能太細啦。咁如果佢可以玩翻 square 相紙，對比寶麗來第一樣嘢，佢會容易用好多啦，控制好多啦，同埋啦最重要價錢會平好多啦。咁另外一樣嘢啦，咁啊對於啦而家其實好多人都中意復古啦，咁佢外形咧一定係最復古啦，襯衫一定係靚啊，比 SF70係更加復古啦，因為佢採用翻呢個相反嘅設計啦，咁你可以襯翻衫啊，襯翻個皮帶啊，出嚟呢個效果就會靚仔好多啦。你第二樣嘢就係啦，如果例如你玩相反玩中幅菲林嘅話咧，其實都幾貴啊。咁如可以同埋啦，你即影即有啊，即時可以睇到效果啊嘛，菲林你又要攞去曬，咁呢個咧係一個好好去體驗翻咧點樣用相反相機咧而去做拍攝嘅效果，因為佢咧亦都係會係個觀景窗會有左右調轉咗啦，亦都係用腰屏咧去做呢個拍攝啦。好多嘅攝影師都會覺得咧，其實腰屏嘅拍攝咧係先係一個最適合咧去影相嘅一個姿勢啊。咁啊，大家去試下體驗翻係唔係啦？咁另外頭先都講啦，咁啊外形啊、價錢方面啊，咁咧想有翻啲品味啦，有翻啲要求啦，有翻啲外形嘅話咧，呢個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好啦，我哋條片咧就到呢度啦。如果中意我哋條片，記得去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頻道啦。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噶咯喎。記得要 follow 埋我啦 Perry 嘅 IG 啦 ，like 晒所有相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